呢個我嘅狗叫晴晴，佢16歲啦，今年即係9年就係七八十歲啦，老太婆嚟㗎啦。養條狗都唔平哦，佢又有心臟病，又睇醫生，有啲醫療醫療保險加埋啊，一個月都200溝啊，美金啊，咁貴啊！今年都冇種乜嘢，種開啲瓜，西紅柿、苦瓜正種都未得，呢個苦瓜正打花，種唔到嚟食啦。啲瓜就好多，哇！有2隻瓜，咁大隻，哇！啲兔仔日食啊，嗰度真係衰啊！2隻瓜好大隻啊，未夠水係嘛？入邊我種過咁嘅瓜，夠水摘未呢？我頭一次種咁嘅瓜，都唔知夠水摘即係唔夠水摘啊！種咗啲瓜，呢個茄咧，呢個西紅柿都過磅喎，season over。有隻瓜唔冚住氣啊，兔仔食喎，哎呦佢冚住都一個窿，我唔知做乜嘢，唔知咩嘢食。晴晴 ，come here. Are you thirsty? Are you thirsty? 你頸渴啦？嚇？Good girl. Good girl. Come on. Here. Cheese. 呢個蛇瓜叫蛇瓜喎，好似蛇咁啊，蛇頭啊，好多瓜，有大有細啊，未夠水啊，呢個正出世啊，好多瓜都未摘啊，摘咯，唔摘就mất晒咯。哇！呢度有一隻啊，睇到冇？好大隻，嗰度有一隻仲大隻啊。尋日正鏟開草，我個先生鏟開草，有個大嘅瓜喺度，好大啊！呢個大瓜啊，10磅哦，仲重過我個狗喎，哇！應該未夠水係嘛？你好多啊！哇！成個都係瓜，唔瓜都瓜。哎呀，我要收成喎，係嘛？仲有多少辣椒啊？辣椒都唔辣嘅，都唔捨得摘啊，擺靚。